國前鋒好多人揀添㗎，所以諗危險未出係嘛？比亞豪夫。不過咁即係講翻就係呢場波暫時嚟講，沙特方面嘅後防咧就即係實力方面咧有少距離。咁但係可以咧就係話俾德國隊而家德國隊咧好一個重整嘅機會。整咗高魯斯24分半鐘2-0。我哋啲 Angel 又要出嚟啦，我都話應該出多幾次嘅仲要。我哋 World Cup Angel 有10個啊！好啦，睇下呢個波咧喺中路線左路，波力克嚟㗎嚇，喺壓落左邊撳個波真係靚到絕㗎，個波係擺得好靚。但係你睇翻高魯斯個起跳位置，加上跳頂嘅時間嘅準程度，真係高得好緊要。佢係未到嘅原本，哇跳埋喺對手後邊壓埋嚟，冇得頂。後邊嗰個得個企字，哇靚到啦！狀態咧就喺呢度嚟啦。奧榮基頭先喺佢啱開波咧都話一睇高魯斯咧覺得佢好 fit 啊！係啊，果然已經由佢個人咧係梅開二度。咁啊雖然咧比賽世界盃只係嚟到第2日啫，咁但係已經有2位射手啦，係啊，係有2個入球啦。同阿湯馬神咧而家就並列神射手啦，而家嚇加密方面。係，嗰個 Angel 咧而家先殺出嚟，你要準備好啦，因為可能要成日出嚟㗎。喂，但係我驚佢入翻就冇耐又再出㗎嘞喎。啊，咁啊即係。可能要勞煩佢行多幾次啊！今日真係可能。根據現場觀察咧，好多 Top Angel 嘅受歡迎程度係高過高魯斯㗎。係冇錯。暫時2球波領先德國隊喺25分鐘咧就已經領先2球波。咁啊2球波都其實同佢哋練波嘅時間一模一樣嘅戰術，都係兩翼側擊。咁啊，似乎都係完全針對到沙特阿拉伯中路嗰度咧，頭先阿優仔都講到，一嚟平排，二嚟咧真係唔夠硬朗啊！